不過你哋睇唔睇到？即係個 mon 啊！睇到啊嘛，睇到啊嘛。呢度有機會行緊個 range 嘅。但呢個位唔適合追 short 住。我覺得佢係要落多陣嘅。咦？你哋睇唔睇到我 live 嘅？因為我都唔知睇到嗰張 chart 㗎嘛，係嘛？唔得。其實依家算係一個行緊一個 range 咁樣嘅感覺。行緊呢一段 range 得唔得啊？依嚿依卡 range 好呢個清楚啊嘛，行呢段 range， 咁我就等咯，即係等佢睇下喺啲 range 嘅頂位嗰度
會唔會做口 shot？突然間瞄咗，啱啱其實聽唔聽到我講嘢？我驚咩睇唔到。咁我咧聽到睇到啊，因為唔知搞乜鬼，又係轉咗另外一個 platform。呢個就我其實平時用開嘅，但係我另外直播俾你嗰啲就用另外一個俾你睇，有意少少。喂，唔好打交啦！我咧其實係覺得佢 reclaim 上嚟係會再落多啲嘅。OK， 咁呢度其實我會想試嘅。等啊！抽開落咗啦，呢個嘢。佢會繼續爆上去啦。之後，如果佢呢度有個 rejection 或者係假突破咧，我就會 short 啦。咁我估應該去翻大概500嗰啲位啦，500嗰啲位我就會考慮用 short。Order submitted. Order filled. 唔緊要，入咗先。Order submitted. 個 stop loss 手喺度。不過我就撳錯嘅，其實我比較想就係佢去翻500嗰啲位咧，我先做 short 嘅。不過依度其實咧，我覺得都差唔多啊。我可能會 keep 住 add 一啲 position。咁依家佢炒到好低 time frame， 其實已經15M 嘅頂係個 stop loss， 咁我覺得幾 valid 嘅。嗱，佢就會咁樣衝落去，咁我覺得可以 keep 住喺呢啲位咧加啲。Order submitted. 個 stop loss keep 住都係放。Order submitted. 入咗啊！不過你依家入都其實唔會爭好遠，除非你打超級大手。但係你就係揸好短咯。Order filled. 呢個位啦，係啊，見唔見到啊？大概470去到470呢啲位啦。咁之後佢會有個 rejection， 啱啱係一個 reclaim 嘅，咁佢穿咗呢一個位咧，佢就應該理論上會跌得再急啲嘅。如果你睇翻5分鐘咧，其實佢係一個 rejection 啦，一個 break 個 structure，
再 rejection 上嚟 rejection 先再落。 Order 依家 submitted. 喺底位， Order submitted. 依家咧其實佢已經衝咗落去啦。衝咗落去咧，你可以有兩樣嘢可以做嘅。你可以推 TP 推 stop loss， 好似我咁 BE。咁你 BE 就點都唔會輸噶啦。咁你就只需要睇佢可唔可以繼續 develop 落去。依家去咗50 point 噶啦，50 point 你可以自己考慮做咩咧？一你可以 Order cancelled. 嗱，即係咁樣啦。你可以TP 深 Order submitted. Order filled. TP 深之後咧，你嗰個壓力好細咧， Order 你就可 cancelled. 以坐落去啦。咁而你又可以同時推一個再近啲嘅一個 BE， 咁啊睇佢可唔可以繼續衝落去。依家就 ride on 個 rejection 嘅 momentum。以後有冇開咪啊？其實我唔知有冇開咪添。不過如果你話我想 target 低啲喎，咁 target 低啲一定係收翻呢度嘅，一定係收翻最頂位。唔知你明唔明啊？但係依家佢，你問我 develop 得好唔好咧，都 OK 嘅。其實都有機會落得順嘅話，係大概3-5分鐘就 TP 到。同埋因為啱啱咧喺呢個位 pass 咗㗎嘛，我哋你 pass 咗，你個心理壓力好相對細啲咧，你就會有機會坐埋落去。咁但係係咯，睇下佢行成點，即係佢點行都好睇，佢俾唔俾嘅。但係暫時 develop 得 OK 咯，即係唔算好差。嗱，依家咧啱啱同你講咗嘅，就係入完之後咧，你呢個位 TP 跌，另外咧你一係就推 BE 喺呢度，你想坐翻落去咧，你就係坐翻落去呢個位咧，你一定要實一個 full stop 嘅。一 full stop 先會大機會啲唔俾人坑走，所以最好其實我就話你如果有係摩定一張嘅話咧，你最好就係學識佢點樣操盤啊，即係你諗下點樣咩位減下倉，令自己坐得舒服啲嗰種。佢而家又 reclaim 翻上嚟啊！呢度有另外一個 rejection 嘅位啦。如果呢個係 rejection 係 OK 咧，咁佢會再跌得快啲嘅，即係一嘢砰一聲打翻落去嘅。咁但係依家佢喺呢個 range 底嗰度打，又唔算好 continuation 咁樣跌落去，咁就即係呢個係啦。你就好難去講話佢唔一定會點啊！但係依家呢個棍咧咁落咗咧，我覺得係推個 BE 係好 valid 㗎啦。咁之後就睇佢會唔會繼續 all the way down to 呢一個 range 嘅底 ，which is 係都 high potential 嘅，或者可能最尾去翻咩344嗰啲位嘅，咁係咯。OK， 咁啊繼續落，即係呢個位應該 TP 嘅機會都大嘅，咁啊試下坐埋佢咯。咁呢度我哋都講緊差唔多坐到70-80 point 啦。TP 成功嘅話，大概100 point、90至100 point 啦。呢個位佢棘住喺度就唔算好靚咯，但係感覺都係會落一落 tap 一下先，即係落得咁急嘅話就咁。當然如果你係 position 大，你就會坐晒。但如果你有 position 細，咁我就覺得喺呢個位 TP 都冇乜所謂，即係爭10點8點咧，有時你直接 TP 唔使煩。
咁咧其實呢個位咧可以推埋 B， 即係 stop profit 先。我自己覺得呢啲位隨時係佢唔剔再彈咧，有冇機會咧？都有嘅，有一定嘅機會啦。或者我覺得推個 B 咁樣咯。呢啲好多時候咧，你唔知有冇炒開嘢，即係唔知你哋炒嘢個次數連定係點。反正佢咁樣一個假嘅向上咧，再跌落去咧，就話呢啲位呢一嚿嘢度 reject 再落，咁多數佢 reject 個落咧就會再深啲嘅。其實行得有啲樣衰，即係唔應該喺呢個 range 度 store 咁耐。講緊呢個 range 都40 point 嘅個 range 咧，我驚佢係收兩腳嗰啲咁嘅 case。咁停埋 liquidity 啦呢度。stop loss 咧要推返落嚟呢度啦。即係止賺啊！因為佢如果推得上嚟呢度咧，我自己 angle 睇就係好多啲止蝕盤會衝上去，所以推上呢度 secure 自己嘅 profit 先。Order filled. 咁啊算啦，佢打。Order cancelled. 咁有機會佢咧就行翻個大 range，再咁打翻上去。ES 未落到，ES 未落到咪 long ES 咯。如果你覺得佢唔會落到嘅話，係咪？不過我覺得今日就差唔多完，即係呢條 trade rejection on reclaim，rejection on reclaim。有機會 keep 住落到㗎，我覺得，但係。純粹佢可能喺呢度盤一個 range 先咯，即係呢度又盤一個咁嘅 range 啦，咁就先再落都可以。咁但係喺呢啲位又，如果佢係唔落咧，你追 short 咧係佢會扯得好急咯，扯得好急就你就會喺呢一度俾人打止蝕啦。你依家問我，直情覺得可能係浪翻上去添，即係浪翻上去500呢啲位。不過你要留意翻我哋炒緊嗰個 time frame 咧係好細嘅，30秒㗎啦。30秒呢種波幅咧唔尋常㗎，即係佢唔係30秒跟住落嘅，佢咁樣屈上嚟咧，其實係一個 for short 嚟講係一個唔好嘅 signal 嘅。應該因為 short 其實佢行得快啊嘛，佢如果佢突然間行慢咧，行咗 range 咧，其實做 short 就係唔好做嘅。有冇機會可以多單啊？你有冇 profit 先？依家有啊，梗係唔開啦！你聽日放假㗎啦，鬼佬都。不過你話可唔可以開多單？你咪喺呢度開翻之後 BP 呢度咯，呢都有機會嘅。即係佢行一個 range 咧，我覺得唔靚仔啫。咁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喺呢度 entry 翻咧？絕對。Order submitted. 咁你話想試下咯，咁樣試咯，冇乜所謂嘅。一 stop loss 好窄啊呢度，
但呢度咧就你打緊一個 confirmation， 就係打佢會唔會大隊入去，大隊落去。咁但係你又要自己去，即係一定 stop loss 一定 Order 即係 submitted 咁樣 set 啦。Order stop loss 一定 submitted. 係 hold 死喺度啊！ Order 就 submitted. 就直睇佢可唔可以懟落去呢度。我覺得係可能嘅，即係機會都有嘅。但係就係你最驚就係佢喺 lower time frame 變咗做一個 higher time frame 叫 range， 即係 internal liquidity。咁你就好棘啦，因為你有機會呢個位咁樣 set 咧，就會有機會俾佢打多次先至落，完全係可以嘅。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落去咧？呢度咧，我都幾大嘅感覺係會落呢度啊。因為你睇翻個 one hour 其實都幾渣下，行得個走勢。咁個走勢一行得渣咧，落到10零20點打一嘢 tap tap liquidity 絕對有可能。但你話要 set 咧，就一定係跟死咁樣睇佢依一階 rejection 又生唔生效，生效你先再坐。如果唔係你就好頭痕。你明唔明？不過如果你有 profit 咧，我就直情建議唔好靠咁多今日。因為星期因為呢啲放假日子咧，即係佢唔好奇怪㗎行得。target 好明顯㗎啦 ，target 喺呢一度啊。佢呢一下坑落去係要打呢一度啊。不過你哋明唔明我大概講緊咩啊？依家最驚咧係佢喺呢一個 range 度 form 咗一嚿 range，form 咗個 high time frame 嘅細 range。如果 form 咗呢個細 range 咧，呢度就係好 edge 嘅，好 edge 嘅位。不過如果你話你做咗啊，我一定要做 short 啊，咁就係喺呢啲830啊，唔係430啊、420呢啲位坐落去㗎啦，就睇下佢俾唔俾機會嘅。但係我覺得係都大機會落嘅，係啦，佢呢一棍咁樣落得就多數落㗎啦。呢度。咁樣再落咯。嗱，佢依啲如果又係咁樣咧，好衰咧，棘下咧，唔落咧，你就自己小心啦。因為佢一棍扮上嚟咧，就扮撚死人。Order cancelled. 應該會落啦。但係你 even 你話魚尾有冇得做咧？都有嘅，但係就唔建議咯。即係呢一個位可能有一個短嘅 rejection 再落咁樣咯。但係你話建唔建議咧？就唔建議咯，因為好近上邊啲人 short 嗰陣個咩意思？喺下面擺 stop，buy stop。呢度啊，你見唔見到個 point？ 見唔見到個滑鼠啊？唔明咩叫做唔喺嗰度擺呢面？即係佢呢度嗰度咧，呢度啊，你見唔到隻滑鼠啊？其實我用拉去代表啦，即係呢啲位咧有機會 rejection 再落咯，即咁樣 reject 再落咯。咁但係呢度你問我覺得好唔好做咧，就唔係好好做咯，因為好完美啊。佢可以嗱，佢一落咗啦，已經 tap 咗啦。咁 tap 咗佢，你話佢可唔可以行一個
咁樣嘅 range 咧？有冇可能咧？都有可能㗎嘛，係咪？所以你話，如果你係呢一個 range 入邊，你炒緊呢一卡嘢，你就係好完美咯。但係啱啱嘅比較理想咧，行得點咧？就係最好咁樣少少，再咁樣坑落去，咁樣少少 rejection， 呢度少少好嘅，之後咁樣再大段咁樣打落去，點解畫唔到？咁樣見唔見到啱啱大概嗰個走勢係點啊？即係個諗法係。即係唔會預期係咁樣再咁樣落嘅，呢一個係有啦，但係你唔會 expect 係一個 smooth 嘅市場係會行一個咁深咁 deep 嘅 retracement 啊！明唔明啊？咁你話今日仲有冇 trade 咧？我自己就未必會再落 trade 嘅，但係你話你想咧？咁係冇乜所謂嘅，因為我自己覺得你炒嘢咧，你唔係 keep 住每一個嘅 set up 都揾噶嘛，即係唔係每一個 set up 你都做噶嘛。但係你問我自己覺得個諗法係點咧？佢依家係15 minutes 嘅一個大 range 夾突破，所以係應該會咁樣直接鏟落去呢一度，咁先係合理。TP 位咧係呢個睇下先啦。TP 位係大概350左右，咁樣去睇個市，你會唔會覺得易啲啊？即係啱啱我哋做嘅 rejection 咧嘅 area 應該喺呢一啲位度做，但係咧你就唔會 expect， 你就唔會其實係預期佢係咁樣行一個 range 先再落嘅，你只係會希望咧，你睇唔睇到啊？你哋而家睇唔睇到啊？因為你有時唔好講嘢咧，我都唔鬼知你係咪睇到，即係你唔會預期佢係咁樣行一個咁闊嘅 range 嘅，你反而係希望咧，佢係點行咧？佢係咁樣一個細嘅 rejection， 細嘅 retracement。就行一聲打落去㗎啦。我發現咧，你哋咧好搞笑嘅，即係咧嗰個你哋個思路咧係唔係 long 就 short 嘅？你哋係冇中間話，我要等有冇 set up 做呢一個諗法嘅喎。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係佢打完350係咪即刻 long 啊？搏佢假突破啊咁樣？其實我就唔會係咁睇嘅。即係你會係個首先個諗法係，我做 short， 我依家上邊 short 落嚟100點都行得好 smooth， 我就會諗佢會唔會繼續好 smooth 咁樣落到去底嘅，就唔會話佢中間你明唔明咩叫炒緊中間位啊？你哋係好中意炒一啲中間位，中間位就係俾人哋就係俾人 chop 死嘅位，你明唔明咩叫中間位啊？呢啲就係中間位啊，呢啲你係一個再大啲嘅 range 入邊嘅位啊，咁樣你係炒緊呢一度啊，你炒緊呢度就問係咪穿完即刻 long？ 咁我自己梗係唔會咁做嘅。不過仲有冇問題咧？你哋其實？即係與其睇佢穿完即刻 long 咧，我覺得你咁樣 reject， 你咁樣 set 一個 rejection order submitted 係仲合理嘅。order submitted 咁樣 order submitted 做一個博完美嘅突破落去咧，其實係會合理過你話我要即刻就 short 咁，我即刻就 long 咁樣，因為佢係行緊15分鐘嘅嘢。order failed。咁你話佢穿上去會唔會 reject？ 即係會唔會係打指示咧？咁一定有機會嘅。
但只不過你跟翻呢家咁睇法，你一定係會覺得佢係會 keep 住落，不過 keep 住上。咁你就會守翻啲15分，你炒15分鐘， Order 你 submitted. 就睇15 Order 分鐘， submitted. 守15分鐘嘅嘢啦。唔知你明唔明？即係你係炒緊15分鐘呢個 time frame 咧，你嘅 stop loss 咧就擺翻去15分鐘 time frame 應有嘅 stop loss， 你就唔好15分鐘 time frame， 你用15秒嘅入場，再15秒嘅 set up 嘅 stop loss， 咁係有啲不切實際嘅。OK， 咁你入咗啦，即係依家入咗啦。咁你係可以用一個低啲嘅 time frame 睇佢嘅 development 嘅，即係例如我啱啱呢個位入咗啦，我入咗之後咧，我係睇佢 develop 落去嘅。咁我 develop 落去，我依家我要推 stop loss 㗎啦。呢一個位咧係要推 stop loss 嘅。咁你咪喺 lower time frame 度揾一個位，你覺得係合適嘅拎嚟推 stop loss 咯。因為依家佢已經係一個跌勢係都幾明顯㗎嘛。Okay. 嗱，咁樣咯。我依家咧就諗緊佢會唔會係直接就到，或者係佢唔到喺呢度整咗個 pad 房仔咧，之後再勾上去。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偏向就係佢直接落㗎。其實 set 錯咗添 ，set 曲咗添，係啦。咁你睇翻15分鐘咯，15分鐘呢個 range 咯，咁你咪知道自己喺15分鐘呢個 range 嘅邊一個位咯，大概。Order failed. 嗱，今日 TP 咗。Order cancelled. 明唔明？今日做咗2條 trade 咧，都唔係你都唔係做住，你都唔係做 long 㗎，你係做 short 㗎，因為個 flow 係行緊 short flow 啊嘛，你只係會喺呢啲位附近啦 TP 咯，見唔見到啊？依家佢咪落翻去呢啲15M 嘅嘢。有冇問題啊？即係對於點樣做，即係我唔知你哋。不如其實咧，我哋都好少去做呢一個 member 嘅交流嘅，所以其實我都想問下你哋咧，其實你哋炒咗幾耐嘢？因為我睇你哋問嘅嘢啦，講嘅嘢咧係感覺唔似係好耐，或者可能炒咗好耐，但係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即係老實啲咁講就。所以我都想了解到底你哋大概嗰個水平係喺邊度咁樣咯。嗱，佢依家15M reject，15M TP 位就係咁啦。不過因為真係今日已經我自己就完今日嘅 trading day 啊。咁但係你話你哋有冇咩問題，或者你哋真係想喺度交流傾下，你自己個 style 係咩又好啊？你其實平時炒嘢有咩問題都好咧，你都可以喺度 come up
或者你哋係係咯，你哋喺度問啦，因為我有時係覺得你哋唔係好，即係唔係唔 get， 係唔係好知你哋諗緊啲乜嘢。係啊，你哋喺度打啲問題，或者你講下你自己即係 trading 嘅經驗啊，個 journey 係點樣先啦？因為即係 even， 因為我哋係有整啲叫做新手教學咁嘅嘢咧，服你哋唔識你就去嗰度睇咗先嘅。即係就算你話你學邊套咧，你都即係邊一套咧，你都可以講下。即係你係我係market structure， 我係 AL boost， 我係 ICT、SMC 嗰啲。就算你話你係 market profile， 你都可以講喎，因為我全部都即係都識啲啦，唔係話好勁啦。即係個 live 我就大概可能開到10:45至11點，咁即係呢段時間就即係同你哋傾下，即係你哋 trading 上係有啲咩問題，同埋係你哋咧講嘢咧，你哋係喂點講啊 ？Mail figure， 你去嗰個 chat room 嗰度打，因為有時你哋咧你喺個交流嗰度打咧，我睇唔到啊，係啊，即係點定最初個 set up 嗰個 daily bias 咧，咁一樣好簡單啫，就係你係 daily bias， 你咪 daily 咁樣睇咯，你咪睇翻 daily 嘅圖嚟睇個 bias 咯。即係例如琴日係咁樣衝落嚟嘅，咁你個諗法你唔會即係都有一定嘅可能嘅，但係你唔會咁樣噶嘛，你唔會係咁樣諗嘅咁大奇蹟咁樣突然間一嘢戚上去啊嘛，或者你唔會諗係佢唔剔呢啲位，唔剔任何嘢，唔知做乜落一落嚟就彈翻上去噶嘛。咁呢樣嘢係佢你諗個諗法咧，就係你諗嗰個推盤嘅人其實想做啲乜嘢？如果佢係做緊啲 daily 圖嘅嘢咧，佢一定係想喺 daily 嘅方向去做個市嘅。咁你就應該係你揾個 bias 就應該係 daily， 甚至係一啲 high time frame， 即係可能 weekly 啊 4 hour 度揾個 daily bias 先咯，明唔明啊？即係你係去諗到底佢想做啲乜嘢 daily 嘅方向上邊。用翻呢個方法，本身係用呢個方法嘅，但係咧，因為今日咧已經係今日嗰個 platform 有啲問題嘅，所以就只可以用呢一個。其實呢一個咧，其實呢個係差唔多嘅嘢。咁你點？即係如果 touch wood 咧，下次又係類似咁嘅情況咧，應該要點睇咧？你就係咁樣睇嘅。即係例如我喺呢度 set 一張 order， 哇 set 遠啲先，好驚中。Order submitted. set 一張 order， 你見唔見到呢度有 buy limit？ 睇唔睇啊？你 buy limit 就係你個入場位咯。係啊，好鬼驚一隻車落。咁之後咧，你個 stop limit 咧 Order submitted. stop 咯。咁其實咧，同即係嗰一個咧係我自己 Order cancel 嗰個嘅，因為係方便啲、直觀啲嘅。咁但係今日冇解，即係睇即係佢壞咗，咁啊用唔到嗰個方法。
唔識炒喺邊度學起？最簡單咧就係你去學下啲 market structure 先咯。即係你咩都唔識嘅話咧，你就去，起碼你即係有一啲叫做大師啲嘅，咁例如咩 A.L. Bruce 嗰啲咧，嗰個 market structure 咧，你肯睇嗰啲書咧，佢係好完整嘅一個 knowledge 講你知點樣睇呢一樣嘢嘅。咁但係你話睇呢樣嘢，只係幫你去拎到最 basic 嘅即係嗰個諗法。咁但係實際上咧，你睇完你其實係可能一本書咧，即係佢好多本書嘅，你唔係全部都批晒嘅。你可能係睇一兩本之後咧，你發現已經係有一啲係可以適用，或者你係覺得係一個 potential 嘅一個 strategy 嘅。咁你就開始喺做 back test 去練習呢一啲方法咯。明唔明啊？係啊，即係你要揾咗，即係我覺得最新手啦，咩都唔識咧，最簡單一定係學做 market structure 先嘅，即係咩都係 market structure dominate 咗先㗎。之後你我睇 market profile， 我睇其他嘅跨啦嘢，就算你話我睇嗰啲咩 support resistance， 其實都係 market structure 一種。係，仲有冇咩問題？即係 trading 上嘅問題，我覺得你自己心態有問題咧，你都可以喺度講嘅。即係有啲人中意輸錢嘅，我即係唔係講笑嘅，即係唔係講話即係潤利啊或者咩嘅，我係真係講係有人係中意輸錢嘅，即係呢一種咧係我會講係賭人啊，係要戒賭啊，因為輸錢先開心嘅。有好多咧係嗰日贏錢咧，佢係唔會收手嘅，佢必須要嗰日輸錢咧，佢先收手嘅。買出邊睇個吊床，係你哋係咪打緊字？我見今日都 active 翻，大家都即係都好嘅。即係我覺得呢個 group 咧，大家係即係多啲交流咧，即係先會進步到嘅。即係特別如果你係想係即係全職或者乜鬼嘅話咧，你都係要喺其他人。我依家都已經唔知算唔算 ICT 啊？即係 ICT 咧，我覺得已經係好籠統嘅一樣嘢。但係其實你炒得耐咧，我只可以講係大同小異咯。即係你 A.L. Bruce，你喺你睇咩？其實根本就係嗰堆咁嘅嘢嚟嘅，即係只不過佢有另外一個另外一個 terms， 咁佢令你易啲去理解做緊啲乜嘢。咁但係你話你炒緊嘅就係 market structure 嗰個 strategy 咧，唔算，我自己唔會覺得係 ICT 咯，因為 ICT 咧有一樣嘢咧，如果你係有熟讀咧，就好清楚嘅。佢好中意炒一啲好 specific 嘅 time， 一個叫做 macro time 嘅。咁但係你話咁如果我跟 ICT 炒，我macro time 以外有個 set up， 我做唔做咧？跟佢嘅 rules 咧就唔做嘅喎，因為冇嗰個時候唔係 macro time 行得慢啊嘛。
係咯。咁但係你做唔做啊？我自己覺得個 set up 靚我就做咯。所以你問我係咪 ICT 咧，我就唔覺得係咯，因為我曾經係有研究過，但係我覺得唔算係好特別嘅一樣嘢嚟咯。你問我依家做緊啲咩？其實你就係睇翻個 market structure，你去 align 翻個 market maker 嘅諗法去做啫嘛。即係個市不外乎係一係咧就係 trend， 一係咧就係 range， 一係咧就係打 stop hunt 冇噶啦，係呢三樣嘢嘅啫。咁但係你只不過係你點樣入場係一個靚啲嘅入場，同埋你點樣去坐到一啲理想嘅TP 位啊嘛，係咪？你話今日 daily 上點樣坐啊？咪一夜坐翻落去18116咯。咁但係中間你會唔會係 TP 直接收工，定係你真係中意由朝坐到晚？咁係另外一樣嘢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全職炒咧就唔需要逼自己每日都 trade。第二就係唔需要每一個 set up 都做啦，係啊。成日想賭 premium， 為做 call discount 做 put。你賭 premium 即係咪賭嗰啲叫做 short put 啊 short call 嗰啲 premium 啊？我見到 ICT 點睇個市入唔入場炒，有時衰嗰日買乜就調轉行，或者唔係點喐。其實好簡單嘅喎，即係個市係行得靚唔靚咧？其實你其實老實講，你 feel 到嘅喎。如果你開個1分鐘圖，喂1分鐘圖都可以打上下70 point 80 point， 咁呢啲咪行得唔靚咯？呢啲 choppy 啊嘛，70-80 point range， 你70-80 point trend day up 咧係靚，70-80 point range choppy wick 咧就係唔靚咯。咁第二點就係你 choppy day 你唔炒減細 size OK。第二點就係你行得慢呢樣嘢好直觀啊啩，即係你話好磨，你哋自己都會有時入咗場，你都會話好磨啊，唔想炒唔想坐。咁磨嘅日子就係唔好嘅 liquidity 嘅日子咯，咁你咪唔好炒咯，係啊。即係雖然我自己 personal 嘅，因為我都 full time 啊嘛，咁我係每日都盡量睇下有冇一啲 set up 係可以做。但係你話我有冇啲日子係唔做咧？一定有嘅，因為我係 red new 前一後一或者當日咧，我都係會盡量減少去做 trade 嘅，因為呢啲日子咧係好古怪嘅，add to winners 咧其實係冇問題嘅，但係你 add to winners 咧，我自己係覺得即係加倉嚟講，咁但係你諗下啱啱咁樣入咧，佢升上嚟嘅時候，你要 add to winners， 咁但係講緊你個 winners 係唔應該係即係唔應該係嗰啲唔應該係一個好大嘅 retracement， 大同埋深嘅 retracement。我會係判定佢係一個唔係好強嘅一個 trendy 或者 trend day， 或者個 trend 唔係好成型先會突然間發一下。成日覺得自己 miss 咗就想 market price 入場，咁呢一個咧其實就真係只可以 stick to 一啲你自己嘅 rules， 即係因為咧你講緊呢樣嘢係 formal 啊嘛，即係你見佢升你就追，跌你又追。咁但係你唔會等咧，其實你個贏面咧係好低嘅。即係你 out rise 嚟講咧，
你一追入去嘅時候咧，你個 RR 咧好大機會係跌到0.7、0.8。even 你係去到1啦，1都已經唔係一個好靚仔嘅 RR。咪1咧其實係 OK 嘅，但係咧只係適用一啲你係守得好闊嘅位，你覺得你個 conviction 係係好好嘅，咁你先會諗我做一個1 R 咁就 risk 得大啲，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啊。搏咗幾耐開始賺到錢？我自己又炒咗應該5、6年啦。咁但係你話真係真實開始賺錢咧，就係第3年左右啦。因為唔係咩幾耐嘅問題，係你需要嗰個時間去體驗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同你講話，你咪鬼 formal 啦，你咪鬼呢樣老樣啦。咁我同你講咗，你係咪真係做到啊？你都唔一定係100% execute 到噶嘛。所以最後我會講係點樣係即係開始賺到錢咧？但係你輸到夠咧，輸到夠皮咧，你知道自己咁樣落去咧，你係唔會賺到錢。但係你唔想放棄住咧，你就會開始去諗用咩方法去令自己個自律性提升咯。即係有啲人咧係知道係望住啲 chart 就好混亂，咁佢就咪 set alarm 咯 ，set alert 咯 ，price alert 咯，或者係佢係一坐低嘅時候咧就好混亂，佢咪諗定啲 plan 係點樣行咯，係啊，即係就係咁啦。即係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嚟嘅，即係呢一樣嘢係，即係同埋你，但係如果你once 你係賺到咧，老實講就係好賺得好快咯，即係可能係可以喺1年內 cover 你幾年嘅 loss， 或者係直接可能半年內 cover 晒都唔出奇。特別而家因為有 prop firm。我都唔識炒，但係你講嘅 terms 都明，但係就跟到啲 trade， 但係唔知點學。ICT 可以學咯，但係我已經 suggest 咗個方法就係睇書咯，因為其實佢講嘅嘢就係 market structure。你睇 market structure 就係睇 AL burst， 就係咁啦。之後你睇啦，你明啦，之後你咪做 back test 咯。即係 even 我依家都賺到錢，但係我都係會做 back test 㗎。即係我做嘅 back test 個量係唔少嘅，我可能係1日都會 keep 住做。之後我每個禮拜都會做，即係我會 make sure 自己係 back test 嘅 execution 係正確嘅，係我係要 keep 住喺 back test 嘅 environment 都係自律嘅咁樣咯，係啊。但你淨係睇咧，你係永遠都唔會去到嗰個 stage 嘅，係啊。你必須係要 back test 咯，即係可能老實講就係500條、1000條 back test 咯。而 back test 嗰個 quality 咧就係要高咯，即係唔係話我就一嘢就打1 R 就$50,000啦，咁話我。成個 profile 係話賺15萬喎咁樣，即係唔係呢一種，即係要見到個 back test 個成果，你係要識得去 manage 個 drawdown 嗰個下風期，你先會做到嘅。即係我會專登 back test 咧，有一個 session 咧係開嚟 for 自己輸錢嘅時候咧，點樣去 cut 個 size，
令自己去翻 BE 或者再賺錢，即係必須要有呢一套方法咯，係啊。一開始用 Forex 嚟學咧，係會唔會易啲咧？係唔會嘅，即係我可以同你保證咧，個難度上咧 ，Forex 係難過炒呢一個NQ Index 㗎，因為 Forex 咧，你 BE 咧係好大機會俾人打走啊！你只有死守個 stop loss 咧，你先可以去到 final TP 嘅，即係唔理你信唔信啦。但係好多時候咧，講緊你一推 BE 嗰下咧，嗰30幾40 point 咧，其實就已經搞鬼到你係俾人 BE 咗先再大落嗰種嘢。所以心態上咧，其實係 Forex 係難啲 handle 㗎。仲有冇其他問題？即係心態上嘅嘢，或者你 trading 上嘅嘢，你都可以喺度問。係，即係我答到嘅，我都盡量答啦。即係或者你係我都 trade 咗幾年，我完全係一個停滯期，唔知做緊啲咩，你都可以問嘅。其實係冇乜問題㗎，即係你問我咧，全職炒家唔係易做，反而你係返住工咁樣炒咧係最舒服㗎，因為你個壓力冇乜嘢啊嘛，你嘅錢即係你 daily expense 係可以喺返工搞掂啊嘛。係，但係呢一個就唔係即係你唔好預期係好容易達到嘅一個位咯，即係你要俾啲 milestone 自己咯，即係可能係一開始係覺得一個月可能有1K 2K 咁樣先，咁之後咧你我都 keep 到1K 2K profit 喎，咁之後先會諗我 scale up 上去係點樣做啊？即係 prop firm 嗰邊點樣炒新嘅 prop firm account 去 keep 住賺啊！即係就唔會即刻諗係我依家我炒咗1個月掂咯，我就點，唔係應該係1個月掂、2個月掂、6個月掂，我先開始係繼續，即係1個月掂之後，你可以第2、3個月開始係即係諗係點樣考啲新嘅 account 去加大個 capital。咩叫個市向上定下？咪你喺個 high time frame 度睇啦，即係你個 high time frame 就係你知道佢上定落噶嘛，係嘛？即係你最簡單，你開個 daily，你 daily 拉得闊少少，你都知佢冚聲咁落噶啦。即係琴日咁樣一支棍掉落去，你都知佢向落噶啦。即係上定落好直觀嘅嘢嚟咯。即係只不過係你當刻你唔知道上定落，係因為當刻你喺一個 high time frame 入邊去 range 緊，你唔知佢做緊啲咩啊嘛。
咁你唔好喺嗰啲位做咯。即係唔識、唔知做緊啲咩，你就唔好做。呢個最簡單㗎啦，即係 sit out 啊，所謂嘅唔識就 sit out。冇人可以咩都識嘅。即係你問我，哇！咁佢上個禮拜三咁樣無端端扯一碌棍10% 嘅，第二日又回翻7%，即係呢幾日就 chop 嚟 chop去 gap up， 係咁 gap down 2-3次。咁你問我呢種嘢點理解啊？其實我都唔知點理解，但係只不過我會覺得係佢回嘅話，佢即係咪降後一格咯？即係你一 daily 唔識睇，你 4 hour 識唔識睇啊？1 hour 識唔識睇啊？咁你再喺呢度揾一個方向係 align 個市咁樣做咯。咁如果錯嘅咁咪 stop loss 咯。咁即係代表你個諗法係錯咯。咁錯咪錯咯，冇人會下下都諗啱噶嘛。係啊，仲有冇咩問題啊？仲有冇問題？冇就可能收隊啦。另外，如果係你哋即係啱啱有跟啦，咁你可以喺 Trading Journal 嗰度貼嘅，咁啊即係當 record 翻咁樣咯。OK， 有問題或者你都想交流下 whatever 你喺翻 Futures Trader 嘅交流 group 嗰度，即係嗰個 cat 嗰度，你哋去傾下偈又得，你去了解下其他人，或者講下自己有咩問題都得。OK， 咁今日如果冇問題就完啦。有冇話最後一個即係最後問最後機會啊？好，冇就完啦。